個係我人生最勁嘅，咁所以我先今日有機會嚟到呢度馬來西亞同大家唱歌咁樣。咁大家即係如果支持我太太嘅，可唔可以俾啲尖叫聲嚟聽下？係非常之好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其實咁樣對於佢嚟講係唔夠嘅。你哋想唔想再真真正正俾佢感受到你對佢支持咧？嗱好啦，嗱我而家講啦，嗱聽清楚啦。嗱佢老公咧最近喺戲院有套戲上緊，叫做《金童》，扎林就去睇啦，得唔得？咁啊嗱，我諗呢度都有好多同我差唔多年紀嘅人啦，都係20零歲有冇啊？咁你有冇啊？俾啲掌聲。連繫於生不需博取，世間手下